第3場，多謝你哋。我哋今晚懷住非常之興奮嘅心情，繼續喺呢一度呈現呢一個咁特別嘅作品俾大家。咁咧今晚咧我希望可以借大家少少時間，除咗多謝我台上邊所有嘅兄弟姊妹嘅演員之外，都可以俾啲掌聲佢哋先㗎。係啊，非常之出色嘅演員。我希望喺呢度借機會介紹兩個人。第一個係兩個咧都係第一次加入呢個紅絲嘅大家庭嘅，今晚係佢嘅首演，有請我哋嘅新嘅許娟妍、周學靜。大家都知道呢個 show 真係唔容易做，佢喺好短時間裏邊 pick up 晒所有嘢，盡佢嘅能力去學習舞獅、去練習，全部都係同我哋一樣係身水身汗同埋全身都係瘀嘅。瘀晒嘅都係，所以大家俾熱烈嘅掌聲佢，多謝佢。第二位咧都唔使我哋多介紹啦，我哋新嘅師傅林曉波係喎。多謝我哋有一世新嘅鹹魚強啦，每一位鹹魚強咧，即係我哋嘅師傅咧，都係有好濃烈嘅個人特色，而嗰個人都唔例外。佢每一次嚟到咧，都會帶一啲好多新嘅能量、新嘅動能，令到呢個戲不斷再進化、再升級。講到升級，我亦都希望可以借大家嘅掌聲，多謝一個人，就係今日好特別啊！今日係佢嘅生日，就係我哋嘅巡演嘅導演、編舞同埋舞台美學張月瑩小姐 Florence。我哋花手你都要上嚟，但係我哋希望今日佢生日，我哋俾再次嘅掌聲去多謝佢。所有人都好感謝佢，因為只有佢一路都唔係只有佢，當然唔係只有佢啦。佢係嗰個咧揸住一邊咧揸住粒糖，一邊揸住條鞭嘅人嚟㗎。為咗要呢個戲不斷咁樣進化，不斷咁樣進步，佢花咗好多心力同主創一齊將呢個戲不斷打磨，不斷咁樣去升級，冇一刻係放棄嘅，而冇一刻放過我哋任何一個人。我哋喺佢手下都係非常之地獄同埋魔鬼，但係出到嚟嘅成果係完全值得㗎，係咪啊？多謝大家。嚟緊我哋喺廣州嘅公演仲有3場，聽日晏晝、聽日夜晚同埋星期一嘅夜晚。如果你哋喜歡呢一個作品，不妨話俾你哋嘅朋友知，希望佢哋可以喺廣州見到大家。希望我哋可以喺廣州見到大家。係啦。希望我哋可以將呢個咁特別嘅演出介紹俾更加多嘅朋友，令到大家知道粵語音樂劇又多一個精品啦，好唔好啊？衷心感謝大家，我哋聽日同後日繼續喺廣州大劇院相見，我哋劇場見，晚安。順利嚟，我哋以廣州為第一站，因為廣州就係紅絲少年嘅家。我哋好希望可以喺呢度再呈現多啲更加好嘅粵語音樂劇俾大家。我哋唔會放棄，就好似劉家娟同佢一班伙伴咁樣，從來都冇放棄，一直向更好、更遠、更高邁進。多謝大家，希望我哋繼續劇場再見。